各位網友你哋好，歡迎你又嚟到 Anson 張 MMXIX 嘅 YouTube channel 啦。好啦，又到咗當季日劇集集追，睇完吹吹水啊吓。咁啊，2026年1月到3月冬季嘅日劇陸陸續續咧上映緊啦。咁啊呢一套咧，我係較後嘅時間選擇㗎。咁啊因為同時間當中咧，我揀咗其他嘅日劇，咁啊跟住仲有一啲㗎。咁啊最後尾揀咗呢一套咧，就再繼續同大家講。咁啊呢一套應該有機會啫吓。會繼續講落去噶啦，因為點解呢？佢係一套咧應該要燒腦嘅，但係睇完第一集嘅話呢，佢冇嘢俾你燒啊，因為佢未交代啲人出嚟。咁我哋只可以咧跟住成個次序啦去估計緊發生緊啲乜嘢事吓。咁啊，如果我哋冇睇過啲簡介嘅話呢，一開頭嘅時候呢，其實都唔知會點啊吓。咁所以呢一度呢，就已經進入咗呢第一集比較複雜嘅內容啦，咁啊佢本身唔係屬於一套咧比較出名嘅人咧嚟到去做，但係咧你見得到咧所有嘅演員所屬面啊，咁啊即管咧同大家講下贖金即綁架，咁啊點解其實咧當初咧睇贖金即綁架呢個名咧？睇唔明啊！咁啊，但係如果你睇完第一集嘅話咧，咦合理喎，明明地喎，咁樣落去。咁啊，另外咧就係點解會搞成咁嘅咧？成件事裏邊咧完全係未有任何嘅交代，咁啊只係交代咗咧，肯定係有一個咧被拐帶嘅情況噶啦。咁啊拐帶需要贖金，咁到底件事發生緊啲咩嘢咧？我哋即管咧先去官方網站去睇。咁啊今集咧唔會交代我打算唔交代太多，因為如果網友有興趣睇咧，真係要睇一睇先，唔好咧嘥咗個機會嚇，否則嘅話咧，好可能咧就一斷咗咧，好可能咧就會追唔翻，我感覺上同埋個氣味會怪少少。咁啊，竟然出咗1.5話喎，我未睇過喎，唔知佢講啲乜嘢嘢喎。啱啱睇咗第一集嘅啫喎，第二集咧15號都嚟緊啦。咁我哋今日咧，我錄嘅時間係12號嚟嘅。咁啊，你哋睇到咧，可能要過1-2日嘅時間都唔定啦。咁啊，到期時先再決定啦。咁啊，我而家咧都主張咧，就係我拍咗，盡快就 upload 咗上去，就俾大家睇。咁可能有啲時間上面會重複㗎。咁啊，希望各位網友咧特別留意一下。其實可能講緊唔同嘅日劇啊嚇，係啦，咁啊未有所謂定時發放影片嘅習慣出現。總之我有時間做咗，我盡可能就盡快俾大家欣賞就 OK 啦。咁啊直至到咧多咗網友訂閱，咁啊多咗網友comment，咁諸如此類咧，咁我先至慢慢調整翻個所謂放片嘅速度啦，咁啊喺大家聽我講嘅之餘咧，亦都睇到嘅官方網站裏邊咧，你見得到啦嚇，咁咧佢本身嚟講咧就不停有個 slide 咧，將佢哋嗰啲內容咧就走咗出嚟啦。咁啊最主要係男女主角啦，咁點解要講佢哋先咧？好簡單啦，因為佢哋本身就係夫妻關係啦，咁樣樣。好啦，咁啊首先咧要講一講咧就係佢哋嘅相關圖先。咁啊相關圖我撳一撳啦，因為佢出得快咧，我都唔會特別有啲咩準備，亦都唔會講太多嚇。咁如果就咁碌落去嘅話咧，你會發現得到嘅相關圖咧就係兩公婆啦，咁啊兩個女啦，咁啊你見到啦係咪？有拐啦係咪？跟住然之後你見到一紮人㗎，咁啊唔係紮人出晒嚟㗎嚇，一陣間再講俾大家聽。咁啊跟住又牽涉到有神奈川縣警啦、追查嘅事件啦咁樣。咁啊人物方面咧，真非性可能有啲網友會知啦，因為之前我講緊嗰套弊啦，我唔記得咗個英文字添，係啦。咁啊真非性咧又啱啱喺對上嗰套嘅超能力嗰套啊，唔記得咗叫做咩名添，係啦，有邊個嘅？有高橋海人嘅。都有我唔記得咗啦，由佢先啦，到期時先再講啦嚇。咁啊，因為佢出咗1-2個 shot 嘅啫嚇，喺調查嘅方面裏邊嚟嘅啫。好啦，咁啊呢度咧，我哋咧其他人咧睇落去咧，個個都即係熟口熟面，但係咧就未係我特別去追。即係嘅一個人嚟嘅，譬如桐山照史呢啲大個咗嘅樣嚟嘅，好明顯。當其時咧係做中學生嘅啫嘛，而家佢基本上就係做證券社長咁大個啦，咁樣。咁啊，其他嗰啲我一陣間慢慢先介紹啦嚇。咁啊，因為呢啲都唔係話我特別會記得嘅人嚟㗎嚇。好啦，咁啊男女主角係邊個啊？又係好出名㗎啦。咁啊龍本美織大家識啦，咁我都識啦，好明顯。點解啊？我係睇
GTO 噶嘛，好似佢係咪啊？龍本美織，睇下先，等我諗先。龍本美織係 GTO 啊，定係龍鷹咧？GTO 冇錯，GTO 佢出過龍本美織 GTO 嘅第二輯，即係由 Akira 做嘅，應該都仲係嘛？定係由係咯，由阿 Akira 做嘅，咁啊唔係輯都係佢噶嚇，因為咧本身嚟講有一兩輯轉咗邊個嘅，咁有咗佢先。咁啊龍本美織當其時我就係睇佢噶啦，咁你見得到啦係咪？我都有啲困難啊噏佢，因為佢本身咧唔係時常有一啲咩嘅大製作佢有分參與，坦白講對我嚟講我又有睇，咁所以咧佢變咗咧唔屬於所謂我感覺對唔住啊，如果唔係嘅話咧，各位網友唔好鬧住啊！我覺得佢唔係屬於頂一線嘅，所以你頭先你之前聽到我講嘅咧，佢呢一套咧，其實如果我揀咧，我未必會揀佢嚇。咁啊，但係因為佢題材咧，啱啱睇完之後覺得有啲趣味，咁我先話俾大家聽。咁啊，但係我驚佢爛尾啊，咁所以一陣間咧追多一兩集先話俾大家聽嚇，我感覺係點。第二啦就係阿勝地涼啦，咁啊勝地涼咧有好多戲都有參演㗎啦，個樣咧。對我嚟講咧就麻麻地嘅啫，咁所以咧我又覺得佢唔係一啲咩 top 1級嘅一線嘅男演員咁樣樣，咁但係咧佢有好多戲都有佢份嚇，亦都有啲一定嘅，即係其實佢有一定嘅演技。咁啊，佢今次咧就做一個咧就慈父啦。咁啊，我覺得有少少怪。咁啊，當然啦，佢有個背景原因嘅。我一陣間咧，當睇佢嗰個第一集嘅內容嘅時候，我先再同大家分享啦。咁佢有兩個女啦。咁啊，阿全谷星奈咧，一定大家識噶啦。喺老將新生嘅時間咧，佢做細女嘅時候咧，又係好可愛，好得人中意嘅。佢今集都係啊，不過咧出咗幾個 shot 之後咧，拜拜啦，係咪？咁點解拜拜啊？係啦，佢被誘拐啊嘛，見到係咪？咁啊係啦，成件事竟然〜即刻就有誘拐嘅情況出現咗啦！咁啊，大女咧，大女咧呢一個咧，好似有見過佢個名，但係又唔知佢做咗啲咩啦。逢親呢啲做人哋仔女，又係做細個嗰啲咧，就比較難搞啦嚇。咁啊，呢啲戲咧，你會發現得到咧，好搞笑噶。咁我希望咧就唔好俾我講中嗱。而家我先講咗俾你聽，因為之前嗰套戲咧，好明顯咧，你會發現得到咧，係同啲你諗住係其他人係咪？咁啊，其實唔關事㗎，你會發現係真係會有一個犯人，但係點解會有呢個犯人嘅出現？全部都係我哋所謂嘅叫龍女雞作飯啊，係咪？咁啊，如果你有啲睇過咧，尤其是咧有啲劇集嘅時候咧，你會好清楚咧，就會發現得到最初發生問題嗰個人定喺個家庭裏邊發生咁啊！我應承大家，如果真係傾向呢個諗法嘅話，我話翻俾大家聽唔會話俾你聽嘅馬後炮嗰種因為你要知啦我本身嚟講咧，有嗰句就講嗰句啦。OK， 好啦，咁啊成件事就會係咁樣樣啦。咁我哋咧即管咧睇一睇咧其他嘅嘢啦，有部分嘅人咧未出現，或者我都唔記得咗啦。咁我而家即管咧就將佢第一集嘅內容咧同大家分享一下先。咁啊第一集嘅內容咧。先撳一撳入去，咁我睇下有冇圖先，有圖跟圖講好好多嘛。呢個係第二集嘅，唔好睇佢啫。第二集唔關事啦。有趣嘅地方係點解會咁嘅咧？點解 back number 冇？back number。佢鋪排得 OK 㗎只不過咧，我覺得咧就有啲怪啦。有啦，冇錯。好啦，咁啊，首先咧，唔係呢一張係第一張圖嚟噶。咁啊，首先網友咧要注意，一開手嘅時候咧就講下勝地涼係一個警探嚟噶，佢係負責咧就有一單咧又係拐帶嘅案件。咁咧佢去到最後尾一個 step 噶啦咁啊準備咧就捉嫌疑犯，人贓並獲嗰一個情況，因為要等大隊咁啊等唔切嘅時候發生咗事件，咁啊即係失敗啦，好明顯啦，係咪咁啊？呢個失敗嘅情況之下咧，就交代咗佢呢一個場景啦。咁啊，幾年之後咁啊，你會見得到啦，佢喺佢哋呢一次嘅家庭活動當中咧，龍本美織咧就已經講咗勝地涼當其時咧就多謝佢就唔做警探呢份工咁忙，有多啲時間陪佢個女咁喺呢度開始噶。咁啊，你喺呢個劇集裏邊咧，初咧你會見得到咧，大女咧就好唔生性咁嘅，成日駁佢嘴噶，係咪？但細女咧就咩都遷就佢噶，有原因噶喎，一陣間話俾大家聽好啦，咁啊跟住然之後咧，正咧係喺一個咁開
開心啊！即係佢由阿聖地良一個咁唔高興嘅情節裏邊，過咗幾年之後見到天倫之樂，佢一路敘述緊嘅。咁啊，跟住然之後咧就以為安靜嘅寧靜嘅光景出現咗啦，點不知殘酷嘅事件開始啦，佢個女被人捉走咗。好啦，咁啊捉走咗嘅時候咧，收到恐嚇電話喎，咁啊叫佢交贖金諸如此類，係咪？咁啊嗱，當中咧綁匪咧就講得好清楚啦，唔准報警嚇，咁啊要聽佢講。咁啊聖地良做過警察㗎，咁按道理你估下應該點處理？係啦，冇錯，同我的家一樣啦。你明明知點處理，你偏唔會咁樣處理噶，你會私下解決佢，係咪？成為警探嘅情況都會。咁啊，佢喺度一路咧就用佢警察嘅智慧去繼續去思考呢件事啦，又唔去報警啦。咁啊，龍本美織咧就係不嬲都係要尋求警方幫助啦。佢老公啊唔想，咁佢好驚佢個女啦。咁啊發生咗當中有好多唔同嘅事件，當中嘈翻嘅時候先發現啊聖地良咧就成日咧係因為面子嘅緣故，又要咧有啲所謂嘅叫規範化嘅要遵守啦。譬如話星期六日係加 family days 啊。如果即係一家人要去做嘅活動，一定就係呢啲咁嘅野營露營野餐啊咁樣樣。咁啊，其實阿龍本美織就 complain 就投訴根本你咧就冇睇過你女嘅需要明明你個女咧係需要啲乜嘢只不過咧係個女乖配合你嘅啫咁樣樣。即刻家庭大糾紛喎，竟然係咪？好啦，咁啊一路都冇交代喎，你睇唔到個綁匪喎。雖然你頭先見得到咧，開初嗰個鏡頭咧已經話俾你聽1.5綁匪嗰個樣噶嘛，係咪？但係你仍然係見唔到啲乜嘢乜滯啊。咁所以咧，你喺度心裏邊咧係冇辦法只估任何嘢嘅。但係佢又話翻俾你聽咧，你可以咧慢慢咧去追蹤咧一下咧，即係所謂嗰個罪犯到底係咩情況啦咁樣樣。咁所以你頭先見得到啦，一開手嘅時間咧，呢一度咧就會有1.5集嗰個情況出現咗咁啊唔係咁容易啊，係咪？好啦，咁啊知道咗呢個部分嘅話咧，被綁架啦，個女好就佢啦突然之間收到綁匪嘅電話啦咁啊佢啊竟然咧就自己私底下處理，一路都唔想俾人知。咁啊綁匪咧好犀利啊，一路都講俾佢聽，當中咧佢哋其實咧有啲事件發生過嘅，係啦冇錯。其實咧當中裏邊咧佢哋見過呢個家庭啊，呢個家庭咧即係所謂好出名啊，證券嘅社長啊，有老婆有個仔女啊。咁點解？因為聖地良咧當冇做即係警察嘅時間咧，佢又去咗一間咧保安公司度做裝鏡頭嘅咁啊啱啱咧就其實裝過去呢一家人嘅身上咁啊先將嗰個關係即係link up埋一齊啦。咁啊好容易令到你咧就會知道要綁佢嘅一定係好可能係屬於佢哋本身佢間公司服務嘅一啲人咯，咁樣樣係咪？或者同呢間證券公司有仇口嘅人咯，但係而家未出現啊嘛，證券公司有仇口係咪？咁好難定奪噶嘛，成件事咁關咩？咁又關呢間嘢咩事咧？冇錯。好啦，到咗最後尾咧，我要講翻啦。你要睇嘅話咧，我碌落去先。頭先呢度啦，聖地良咧冇做警察嘅時候就係做呢個咁嘅叫做保安公司裝 cam 嘅裝呢啲咁嘅叫攝錄機嘅人嚟㗎咁啊跟住然之後見過呢個小朋友，咁所以佢哋兩個係識嘅。咁啊識有咩得意嘅地方咧？嚟啦，好啦，最後尾咧就係希望大家咧如果有興趣咧就睇咯喎，冇錯，因為咧見到有一個誘拐指示，即係有一個咧就係叫做咧綁架嘅指示。喂，我女俾人綁架，仲有綁架指示，冇錯。你要救翻你個女，並不要你交贖金，交贖金嘅數值咧好明顯好高。好，你唔交呢個數額冇問題，幫我做一件事。咁幫佢做啲咩事啊？冇錯，幫我綁架另一個人。呢一度咧就係案中案點案中案咁啦，冇錯。咁啊為咗要救佢個女咧，佢專登要進行綁架活動。咁啊而呢個真犯人咧的而且確俾晒所有嘅指令，例如變聲器啊諸如此類，佢咧嚟到去進行綁架，而綁架嘅對象正正就係佢曾經幫過佢安裝閉路電視嘅呢一家人嘅呢位小朋友啦，係啦。咁啊佢哋咧當其時咧，你會見得到有製造啲驚險噶。咁啊，當其時我都講過啦，邊個都出埋嚟嘅，睇下先。
警方嗰邊係啦，曾飛醒都出埋嚟㗎，因為佢哋自己係舊同事嚟㗎嘛，佢哋知㗎嘛，係咪？係啦，咁啊呢個小朋友亦都見過勝地良啊，咁所以咧當其時咧個誘拐嘅行動咧唔係咁即係礙眼㗎，咁啊直至到咧呢個小朋友咧跟咗佢哋成家人啊呢家人啊呢兩個人咧翻咗屋企。呢兩個人翻咗屋企嘅時候咧，竟然聽到綁匪同佢嘅對話，佢就覺得好對唔住啦。咁但係好對唔住之餘咧，其實唔係關呢件事㗎，原來對唔住整爛咗佢個女幅畫嚇。咁你見得到似乎好順利啊，捉咗佢係咪？啱啦。尾就正咧，又開始一個高潮嘅發生啦嚇！綁匪咧就正要求你綁完佢，好好咁樣啊，準備向佢個父母勒索。咁你梗係要保證你嘅肉心喺度先係咪？咁點不知咧？結尾嘅時候咧，呢條肉心啦，所謂呢條肉心咧就逃離咗屋外啦。咁由於佢識呢家人噶嘛，所謂係咪認得呢個係叔叔噶嘛係咪？咁如果係真係走失咗咧？咁冇戲做啦，好明顯係咪？咁而家咧就睇下佢咧稍後時間又做啲乜嘢啦。咁整體咧呢個戲咧就係屬於一個綁架嘅部分。咁首先要話俾大家聽就係佢本身就正原先就係解決綁匪問題嘅一個警探。咁因為一次失誤當中啦，認為失誤先啦。咁咧就會引致到佢嗰幾年咧就辭退咗工作，然之後咧就好好咁同佢一家人咧生活。咁做咗一個咧就係保安公司嘅部分。咁突然之間佢個女俾人綁咗，咁跟住然之後咧，要求贖款嘅人咧就反而要求佢去綁架另一個人。咁勝地良都講過噶啦，呢個人好高張啊，心思慎密嘅自己想綁嗰個目標唔綁咗我個目標嚟到要求我去綁其他人。咁當中一定有啲原因嘅。咁最初大家都應該好容易諗起噶啦，原因咧就因為個劇裏邊都有講過勝地良當其時做警探嘅時候咧就唔能夠成功救走嗰個肉心，嗰個肉心個小朋友係死咗噶。咁最大機會咧引導我哋諗咧就會唔會係因為嗰個父母為咗尋仇而引致其他嘢啦？咁正常尋仇嘅話就直接擄咗佢殺咗佢都得啦，係咪？但係咧佢竟然要求佢咧嚟到去再去拐走其他嘢，咁所以咧呢一個諗法應該企唔穩噶啦。咁試下再繼續諗落去咯，係咪？咁由於咧佢個背景咧係屬於咧係有錢嘅，咁所以咧佢哋嘅瓜葛會唔會係因為有錢嘅緣故咧？但係有錢都好啦，咁點解要透過勝地良咧？咁所以我頭先都講過啦，呢家人咁有錢，一定咧要揾一個咧都係有辦法去處理佢。咁佢曾經做過所謂警探啦，咁所以會唔會係警察科裏邊有人咧？呢個首先唔知啦，因為佢真係冇講，我而家就咁講嘅啫。咁另外咧，最容易諗得到嘅話咧，就係佢工作，即係警衛公司裝 cam 裝呢個閉路電視嗰班人當中裏邊有人想綁佢，最好揾一個知道或者識嘅人去負責。咁咁巧又知道有個女，咁簡單最容易嚟到去控制勝地良嘅一個方法啦，咁樣。咁暫時咧，如果你叫我諗咧，我只係諗到呢幾個諗法嘅啫。咁詳細地咧，應該要再睇多幾集咧，先至能夠知道噶啦。咁如果網友咧有睇呢套劇嘅話咧，都可以咧俾啲意見。贖金即綁架，咁睇即刻知道啦。原來咧，拐走勝地良嘅人咧，要求嘅贖金咧就係需要勝地良去幫佢綁架另一個人，咁就當為贖金咁樣認為，咁所以呢句嘢咧就似乎解得通咯。咁唔知各位網友咧有啲咩意見啦？咁網友咧唔知有啲咩揣測，網上邊咧暫時未見到咧，即係我哋之前講過啦，有啲日本人都會睇完每一集都睇一啲之後嘅一啲嘅諗法噶嘛嚇。咁暫時我未見到嚇。咁如果見到有知道嘅話，咁再同大家分享一下。咁到底呢一套咧係唔係真係咁懸疑，係咪真係咁值得集追咧？暫時未知咁但係咧算做唔錯嘅日劇，咁所以我咧暫時會放向咧呢一個位置上邊。咁大家會睇到噶啦，陸續，因為時間不足之下咧，邊一套劇集我會集追，大家顯然意見啦。咁所以大家網友記住，密切留意我嘅當季日劇集追咯。咁如果有啲咩意見，或者你自己睇到有啲乜嘢特別嘅嘢想同大家分享嘅話，可以喺我下邊留言區同大家分享一下。
入到嚟我呢個頻道又未訂閱我呢個頻道嘅網友，唔使講咁多啦，即時支持我訂閱我個頻道啦。好啦，咁啊今集嘅時間咧先去到呢一度啦，咁啊下一條片咧先再同大家繼續分享啦。好啦，今集嘅時間係咁多，下條片再見，拜拜。